各位小朋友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廣東話教室。我係 Uncle Calvin， 你叫咩名啊？大家好，新年就梗係要寫揮春啦，所以今日 Uncle Calvin 邀請咗我嘅中學同學 Pauline 姐姐嚟一齊寫揮春。大家好啊！ Pauline 姐姐本身係一位學咗3-4年書法嘅產品設計師嚟㗎。寫書法我哋需要啲咩工具㗎？我哋需要紅紙啦、毛筆、墨汁同埋墨碟嘅。咁我哋準備好晒㗎啦噃。咁我哋都可以揾張紙鋪住張台，唔使整污糟啦。同埋揾個硬啲嘅嘢、重啲嘅嘢壓住張紙，唔使飛嚟飛去。今日我哋有讀緊 K2 嘅月月一齊寫揮春。月月，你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。我都準備好啦。我哋由咩字開始寫呢？我哋由單字開始，先寫個春字同埋福字。寫單字嘅紙叫斗方，佢係正方形嚟嘅。我哋寫嘅時候要變成菱形去書寫。月月，我哋寫個春字啊。首先3個橫畫，要緊湊啲嘅。好，跟住嚟一個撇，一個捺，一棟，橫棟，橫橫。跟住就輪到月月啦。一橫慢慢寫，再一橫，係啦，好靚喎。再嚟一橫，好，呢個長撇當直橫，係啦。跟住一捺，自己試下好冇啊？粗啲嘅我哋要橫直，再橫，再一個橫。春字一共有9畫，新年貼起春字，代表春季開始，萬物復甦，帶嚟吉祥同希望。Uncle Calvin， 我哋寫個福字啦。好，開始啦，我哋寫個點。一點，唔容易啊！一點壓返轉頭，係啦，跟住一剔，一棟，一剔，一棟，係啦，一撇，再一剔，一撇，再一剔，一橫，要大力啲嘅，要大力啲嘅，係啦，一棟，一棟，都係要大力啲，係，跟住橫，棟，橫，棟，一橫，一橫，最後我哋寫個田字，一棟，一棟，係啦，大力啲，跟住橫，棟，橫，棟，係啦，跟住一棟粗啲嘅，我哋拉落嚟，跟住再一橫，一橫，係啦，一棟，一橫，再一橫。福字一共有13筆，新年貼起福字可以形容係家家戶戶嘅習俗。
寓意住福氣嚟到屋企。祝大家春來福到。跟住我哋係咪用呢張長方形嘅紅紙啊？係啊，平時我哋喺街上邊見到嘅四字揮春都係打直放，跟住我哋就寫大吉大利，心想事成啊！先寫大字，一橫一撇，跟住一捺，係一橫，大力啲嘅一撇，冇錯，一捺，係啦，好好。跟住我哋又睇 Pauline 姐姐啦，寫個吉字，睇下吉字點寫先。我哋嚟一橫一橫一直一直一橫一橫一動一動橫動橫，橫動橫。係啦，好，我哋又拎起支筆先，蘸下啲墨先，好，放好張紙。係首先開始係一個長橫，一動慢慢嚟，慢慢嚟，唔使急，一橫係啦，跟住一動係啦，跟住一橫動係啦，跟住就一橫，幾好有天分幾好有天分。跟住寫咩字啊？我哋再寫個大字，哦，再寫大字，一橫一橫一撇，一撇跟住一捺，一捺。係啦好，係喎，咦，自己都寫到喎，不如自己試下，放手，哇，好好啊，哇，好叻啊，好，犀利犀利，仲有一個字，我哋望下 Pauline 姐姐點寫先。好，跟住我哋寫個利字喎，利一撇，一橫，一動，一撇，一點，一動，再嚟一動，勾，好，輪到我哋啦，自己試下，由呢度開始，係一撇，跟住呢度一橫，係一直，一撇，係。一點，好，又揸翻直啲支筆先，再繼續。好，大再力啲一動，勾，踢上去，係啦，耶！呢個係，大吉大利，哇，好叻啊！寫得好好啊，真係。大吉大利一共有16畫，新年貼起大吉大利揮春，意思係非常吉祥、順利，又易寫又好意頭。跟住就寫心想事成啦，寫個心字先啦，呢度一點，跟住一個斜勾，剔翻上去，上高一點，跟住側邊再一點，到個想字，一橫，跟住就一動，一撇，剔翻上去，一動，一橫，跟住一動，跟住兩個橫畫啦，最尾生翻個。下邊寫個心字，又係一點，一個斜勾，剔翻上去，一點，再一點，跟住我哋寫個是字，係，好啦，而家開始就一橫啦，冇錯，一動，跟住再一橫，一動，一橫，
環動橫動係啦，一環一橫再一環再一橫係啦，跟住一個洞勾動係勾冇錯啦，跟住我哋寫個成字啦，係一撇，跟住一環，環動勾橫動勾係啦，斜勾，跟住一撇，一點，一點。冇錯。心想事成一共有26筆，寓意心裏面所想嘅願望、目標或者計劃都能夠順利圓滿咁實現。祝大家大吉大利，心想事成。小朋友想寫個揮春俾自己，寫咩好呢？寫個快高長大，笑口常開啊！好啊，快高長大就最啱你啦，一棟一棟一環，一橫好再一棟，再一棟係啦，一環一橫一棟一棟一環，一橫跟住一個撇，撇一個捺，捺跟住再一棟，係喎，跟住一環呢度環棟環，係大力少少，OK，好，跟住拉落嚟一撇，大力啲一捺，冇錯啦，跟住我哋睇下下一個字先。一點一環一棟環棟環一棟一環一棟剔一棟一環棟環，首先嚟一點先，係啦，跟住一環一棟環棟環，冇錯啦。跟住下邊一棟一環棟勾，係啦，係啦，打橫棟橫。好，我哋寫個長字。首先一棟一環環環，跟住再嚟多個長環，一棟剔上去，一撇一捺，係一棟一環，跟住再一環，冇錯，一環。好，呢個長環大力少少嘅。跟住一棟剔上去，一撇，跟住一捺，首先一個環長啲嘅，跟住一撇，一捺。好，輪到我哋。完成。好嘢！快高長大，耶！快高長大一共有29畫，呢句說話嘅意思係祝願小朋友可以健康成長，高得快，大得快。跟住我哋寫笑口常開啦，笑字先，一撇一撇一橫一點一點一撇一橫一點，一點一撇一橫長啲啊，一撇
就一捺。笑咁樣笑咯。好，繼續。好啦，我哋寫個口字，一棟粗啲嘅，有力啲嘅，跟住一橫，一棟，一橫，一橫，上，跟住一棟，一點，一撇，一棟，一橫，勾，橫，勾，一棟，一橫，一棟，一橫，一棟，橫，棟，最後一個棟，一棟，冇錯啦。開字，一棟，橫，棟，一橫，再一橫。跟住就一棟，跟住橫棟勾，跟住就一橫，再一橫，一橫一橫，跟住一棟，再一棟，再一棟。笑口常開，一共有32筆，係嘴巴成日都笑到打開晒，保持歡樂愉快嘅心情。祝各位小朋友快高長大，笑口常開。寫完之後，如果可以貼出門口俾鄰居睇到就好啦。咁我建議你寫出入平安，馬到功成啦。出入平安就係個個家庭都想要噶啦。一棟，一橫，一棟，嚟一個長棟嘅。一棟，一橫，再一棟。好，輪到我哋。大力少少，係啦。一棟大力啲嘅，嗱呢個要大力啲嘅喎。係啦，慢慢，唔使咁急嘅，慢慢一橫，跟住再一棟，冇錯啦。好，完成第一個字，跟住我哋望下下一個字先。好，寫個入字。頭先一撇，跟住一捺，係啦，大力少少，慢慢，係啦，一捺，慢慢嚟嘅，大力啲，冇錯，啱晒。呢個筆好。平字，一橫，一點，再嚟，跟住一橫。一棟，好，一橫，一點，跟住再嚟一撇，係啦。嗱，跟住長橫要大力少少嘅，係啦，冇錯。一棟大力少少都係大力嘅，哇，犀利啊！個安字，一棟。一橫勾拉落嚟，一撇，再一橫，一橫橫勾落嚟，跟住一拉落嚟。一撇，呢個長橫粗少少，係啦。出入平安，犀利！出入平安一共有18畫，貼喺門口，希望屋企人出街或者返屋企都安安全全。最後我哋寫馬到功成啦。係。首先一橫，再一橫，跟住再一橫。一棟，一棟，再一棟，再一棟，一橫，棟，棟，勾，
勾。係啦。4點咯喎，1點，跟住3個點，1、2、3。1、2、3。而家寫個倒字啦。一橫撇，再一橫點，跟住一橫一棟，再一橫，再一橫。係啦。跟住一棟，最後嚟個長棟啦，勾。跟住我哋寫個公字，係一橫一橫一棟一棟一剔一剔一橫棟勾，勾。最後一個撇長啲嘅，我哋拉落嚟，長啲嘅拉落嚟。好，我哋最後寫個成字，係先寫一撇，拉落嚟，跟住一橫，跟住橫棟勾，跟住就一個斜勾拉長啲，跟住一撇，最後一點，一點。好，完成。馬到功成，一共有30筆，祝福埋嚟拜年嘅親友同鄰居喺新一年付出咗嘅努力，好快就可以獲得好嘅成果。祝大家出入平安，馬到功成。寫完8個揮春，大家跟住 Uncle Calvin 再讀一次啊！首先單字嘅我哋寫咗春，幾好喎。仲有福，唔錯啊。至於4字揮春，我哋分別有大吉大利，幾好喎。心想事成，讀得好好啊！各位小朋友，快高長大。仲有笑口常開，都讀得唔錯噃。至於貼喺屋企門口，就可以放出入平安。仲有呢一句，大家都會好鍾意嘅，馬到功成。大家全部都讀得好好喎。今日我哋一齊寫咗8款唔同嘅揮春，揮春有迎春接福嘅意思。各位小朋友睇完影片之後，都可以自己試下寫㗎。寫得好唔好其實唔緊要，鍾意嘅話可以慢慢寫、慢慢學、慢慢練習。最緊要就係將最好嘅祝福送俾身邊嘅人。你叫咩名啊？劉心月，幾多歲啊5歲，我哋今日做乜嘢啊？寫揮春，係喎，呢支係咩筆啊？毛筆，你有冇用過啊？頭絲，啱啱用毛筆寫乜嘢啊？我哋呢個係春，呢個呢？大吉大利，呢個呢？快高長大，仲有出入平安，好犀利喎！你自己最中意邊一個揮春啊？出入平安係咪啊？我哋呢啲揮春可唔可以送俾屋企人啊？可以，可以啊！咁不如你揀一個送俾爸爸，你揀邊一個送俾佢啊？快高長大，送俾媽媽呢？呢個大吉大利，家姐呢？送呢個春字代表春天開始俾佢係咪啊？咁跟住，咁你自己揀咗呢個，咁我哋4張就齊咯喎，係咪啊？你仲有冇邊一個屋企人想送揮春俾佢啊？例如係婆婆，我哋再寫俾佢好唔好啊？好，好啦，拜拜。